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雅文嘅你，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Eric。咁今日咧就應一個朋友啦，佢問一問我啲嘢，咁就因為佢問過我幾次嘅，咁我就想借呢個短片都可以希望睇到啦。咁就講一樣嘢，就係之前我講過好幾個命例，都係一啲比較大嘅命局，或者好比較成功嘅命局，係咪？咁就今次想借一個題目，咁就想講一講一啲比較冇咁靚嘅八字啊。咁就想講咩？就係想講三刑嘅啊，三刑。咁三刑就本身啦，八字有分唔同嘅刑啦。咁三刑係咩咧？三刑就最大嘅刑啦，就係要齊晒三樣嘢嘅嚇，三樣嘢先叫三刑，即係等同於嗱有兩個三刑有兩個嘅，呢度講一講先。人自身同埋丑戌未嚇三刑。我覺得丑戌未係會難搞嘅人自身嘅，因為丑戌未全部都係土嚇，土就雜氣啊，多嘢啲，咁就比較麻煩啲嘅個局啊，再難搞啲，即係遭遇嗰種問題會再大啲。咁呢三刑又點咧？因為有好多本身我自己睇開命嘅人，或者係有啲朋友都係咁講，就成日都話：喂，我今年我又跟埋有大運，又加埋我咁樣，又變咗三刑喎，咁樣即係等同於咩？即係等同於你命有一個字啊。譬如咁講啦，如果你中人自身咁樣計啦，好嘛？即係中呢三個啦，人自身啦。譬如話你有個人啊，大運有個字。流年啊身咁樣，或者今年嘅字啦，你有個身啊，大運有人咁樣，咁樣唔係好算嘅，咁樣就唔使太驚，因為呢一種嘅三刑唔係話唔係三刑，不過呢一種嘅三刑就效能弱啲嘅會嚇，如果強啲嘅話，強啲就會係你有兩個啦，至少都兩個，跟住再中多一個大運嚟嘅，咁可能會強啲相對。咁所以如果你各自一個係個影響係唔係好大嘅，即係 A、B、C 咁唔同個位嚟咁樣嚇。咁最麻煩嘅咁梗係你自己齊啦嗰啲啦。咁通常如果我哋睇呢啲咁嘅三刑嘅呢啲八字咧，咁如果你自己有齊三個，都有分嘅喎級數嗱，咁可以講一講啦，今次。咁好啦，因為三刑咧，始終係要三個字啊嘛，係咪？始終都係關係到即係佢有三個字啦。咁你地支，你譬如一個八字地支，你有四個字啦，係咪先？咁即係話佢係唔係都至少有一個字係會伸延到你嘅主位日同埋時嗰個情況啦。咁嗱，如果最輕強嘅，我自己覺得啊，睇過啲命就係如果譬如我當人自身先，咁就會係零零舍舍，你個日係冇嘅嚇，人自身嚇，即係你唔同嘅排法都好啦，總之就喺晒時月年嗰度嘅。咁個影響對於你嚟講，一般嚟講咧係最細。當然最好你呢一度嗰個字唔好同另外嗰三隻字，尤其是側邊嗰兩隻有啲乜嘢唔好嘅副作用，例如沖啊、穿啊等等嚇，咁就唔好啦。咁就最好就靜少少嘅靜態，即係譬如完全唔係好關事嘅同佢哋。咁就呢個影響最細嚇，呢個影響最細。咁啦。咁如果咁樣呢個又點啊？咁樣咁呢個梗係麻煩啲啦，因為你連住係人自身㗎啦嘛，即係你去到你自己個影響，咁就帶個時柱。老實講啦，如果時柱又係同呢幾個冇乜嘢副作用唔好嘅副作用嘅話，咁即係話你嘅
老年嗰個運，老年嗰個運，又或者你嘅子女，如果你有子女嘅話，都可以避開呢個煞啊，都可以避開呢個煞咁樣嘅情況。咁啦，你以為頭先嗰個係最差咧？咁唔係，咁梗係呢啲先最差啦，大佬。即係如果純粹計個三刑啦，因為點解咧？是日月啊，是日月嗱。首先年就係早上啊嘛，年係早上係遠嘅嘢，係你講緊你阿爸阿媽再上呢個輩，咁同埋你幼年好老實。咁即係0至16歲咁樣做緊嗰啲年份，咁諗下你淨係開頭好似 OK，或者係你嘅早上 OK，咁有時嗰啲福分咪要俾到你嘅好多時係咪先？咁你之後月日時即係至到尾你都係三刑啦，你個狀況，咁就會影響大咯，變咗即係父母宮、兄弟宮到自己夫妻宮同埋嗰個子女宮都係有嗰個問題。嗱呢個淨係計個三刑，淨係計3年計。咁就最麻煩嚇。咁有呢啲三刑嘅，咁點樣算好咧？一定要睇運，睇下你個運會唔會觸碰到佢嗰個你呢個三刑，會唔會引發？因為其實一條命，你就算點樣衰都好，我唔理呢度有多個穿，有嗰度衝，點樣都好。你未個大運係嚟引發你噶嘛？即係你如果你唔會被個大運引動你嘅話，你個問題係唔會出現嘅嚇。所以你一定要知道你嘅大運係行成點，同埋你譬如你嘅大運知道係嗰段時間唔好嘅，你就要醒定啲，或者係保守啲做事嚇。咁就唔好做個過分主動嘅人嚇，盡量咁就。做咗啲好事啦，梗係咪先？即係我之前都有講過點樣幫人啦咁樣，咁就希望可以避一避過啊。咁當然風水可唔可以幫到手？都可以幫到手下嘅。咁即係盡樣樣都做齊佢，咁可以自己就唔好太過主動去去叫做爭取㗎啦。即係唔係話叫你唔爭取，但係就事事小心咁去。咁去 work 你自己嘅人生咯嚇。咁好啦，咁今次咧唔係淨係講咁少嘢喎。今次我就想舉一個例子，一個實際上嘅例子，一個係活生生嘅例子，真人真事嘅例子。咁就去講個三刑嘅禍害嘅。咁啦，今次講一個點樣嘅八字咧？講呢個八字。就係乙丑年癸未月甲戌日癸酉時嚇，咁好明顯啦，丑戌未啦，你睇唔睇到啊？係啦，咁跟住仲有佢仲有個癸酉時喎，酉係咩啊？酉同戌又係相穿，所以變咗佢呢一個八字呢個地支真係好亂，咁就好多問題。咁好明顯睇到㗎啦，其實。呢度有三刑，呢度有戌穿，係咪？咁咧就男仔嚟嘅，咁佢係最初咧，佢其實講一講佢啲運先啦。咁佢就94年就開始上，即係其實佢去到9歲咁滯啦，10歲已經上環。咁佢就壬午大運嚇，有一個壬午大運。壬午大運咧就普普通通啦，老實講，即係因為壬午個午火就同個壬午未合啦，午戌合啦，係嘛？其實丑午都穿嘅，咁但係譬如丑午穿嘅話，好遠又同佢冇太大關係，係咪先？因為佢自己嘅甲木，係咪？咁好啦，咁午未合，避一避啲木氣，咁午戌個午火就走入去咁啊。有午破就好小事啊，相對咁變咗佢初代佢好後生嘅，咁其實佢都唔算話當然唔係特別好運，咁但係就叫做有啲問題又傷及唔到佢咁樣咯。
咁好啦，咁跟住到慢慢大咗啦，差唔多都成20歲，04年啦。04年咧佢就 sorry 呢個啦。04年咧佢就真係行到呢個新字運。新字運咧就麻煩啦，因為佢本身丑戌未，跟住佢個字同佢嘅嗱有個巳酉丑喺度，巳酉丑係金局 ，OK。咁首先佢自己又係有根嘅，咁就哇好亂好亂。佢自己就係有根嘅，咁佢變咗佢巳啦、酉啦同埋丑啦三個，佢本身係行咗巳運啦、酉啦、丑啦，咁變咗呢度又係三刑，跟住另外一個金局嚇。金局之餘，咁你金局一合又會合動，所以佢成個象呢個地支咧就好衝動冇喐啦。咁通常咧呢啲三刑咧就係、會引動到出嚟嘅嘢咧，身體嘅受傷或者係咪去到死亡咧就唔一定，但係就好麻煩嘅，一定係即係你想發圍好難㗎啦，嗰啲時候，即係你仲要保住個身體添嗰分鐘。咁咧就佢遇到有一年係佢人生應該我諗佢都唔會想回想嘅一年，但係事實上真係影響佢好大嘅一年。咁啦，咁佢就咩年咧？就係、呢一年嘅，睇唔睇到06啊，丙戌啊，丙戌年啊。點解咧？佢本身已經丑戌未啦嘛，係咪先？咁佢加埋佢大運引動嘅巳酉丑啦，丙戌年個戌同佢自助，哇！好亂，講佢命都亂嘅，諗下知先，真係甲戌佢咁樣自助，咪戌啦，係咪先？佢自己啦，咁佢變咗係嗰年咧，佢出現咗一個即係佢呢叫應期啊，撞翻佢一個應翻佢嘅三刑，再加上因為佢有一局再互相有衝動，個地焦亂，嗰年出咗咩事咧？嗰年就有交通意外，交通意外就個受傷係頗嚴重，就係叫做殘廢咗啦，叫做殘廢咗，但係又視力又有啲影響咁樣啦，咁但係佢都連續幾年啦，佢就自從06年出事之後咧，佢連續幾年就係喺個醫院啊，要出入要醫啊，要成咁，其實都好辛苦㗎，老實講。咁佢到叫做最後，佢係可以行得翻，已經算係好奇蹟㗎啦，成件事啊。咁但係就撞正啦，就真係佢呢個本身佢命局呢個三年啊，丑戌未。真係撞正，仲要你又合個金局，再有埋佢應期，個地支真係會好亂嘅，會變咗。咁就所以就衝起咗個咁嘅三刑出嚟，變咗係啊，同其他嘅刑咧個影響唔係咁大，即係譬如好似盲派嚟講啦，嗰啲字刑咧，其實盲派唔係好睇重啲字刑嘅。因為個問題未必係好大，可能係少少自己嗰啲少少諗唔開啊，少少係少量嘅抑鬱啦，唔會話去到好大件事。即係譬如好似如果譬如張國榮咁樣嗰個八字，如果你認為佢係午時嘅五字形嘅話，咁就唔似咯，因為個刻意去解佢死期咧，個問題就係你解唔到佢個命，個功有幾大咯，變咗下就係咁咯。咁就 anyway 啦，就咁佢變咗佢呢一個大運，梗係唔係好運啦，係咪先？辛字大運，咁佢就連續幾年啦，出入醫院啦，咁啊叫奮鬥啦，叫好翻啲啦咁樣，咁佢就再重新上路啦嗰隻。咁同埋咧，最大問題就係佢呢個三刑嘅呢啲命咧。加埋佢仲再加埋佢有戌穿咧，即係佢嗰個傷害性嗰個大嘅。除咗佢有個車禍之外，佢之後工作咧，同佢合作嗰啲叫朋友啊，嗰啲同伴啊，或者係啲打工嗰啲人咧，
就都好多問題嘅，個個都即係點講啊？即係冇乜邊個話好來好去嘅嚇，因為佢個內心都好亂嘅。呢啲人嘅三型呢啲咧，佢自己因為佢傷到佢自己個位啊嘛，佢會係有時諗啲嘢會係我想做呢樣嘢，做下又唔做，即係每一個 project 每一個計劃都好似完成唔到咁樣嘅。總之就所以就變咗，亦都會影響一個人個成就啊，會有限咯，好明顯就係會有。咁跟住啦，14年開始踏入呢個幫咗佢啦，呢個庚辰大運嚇，庚辰大運，庚辰大運有咩效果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出現有一個叫月庚合，月庚合伴咗劫財。點為之伴咗劫財咧？就好簡單啦，睇到個庚金會伴咗呢一個劫財月，咁佢因為佢只係甲啊嘛，月就係佢嘅劫財，甲係佢嘅比肩，甲係比肩就係即係同自己嗰個關係比較親近啲嘅。如果以比肩佢奪到個財，或者比肩有作為嘅話咧，就完全係純粹係佢自己有作為。如果劫財有作為咧，就即係話你嘅對手有作為嚇，或者係同你即係基本上係搶你錢啦，或者係就算佢真係有功咧，可能都係你要依賴佢去幫你做一掂，跟住你可能你要係從中再叫做分翻啲嚇，分翻可能100蚊你分得嗰30-40咁樣啦，或者可能你賺到嘅錢你要分翻俾佢咁樣。咁我而家佢俾我有個庚金嚟叫做伴住咗咧，咁變咗佢就個格局就清咗好多啦。因為呢個其實同嗰啲叫做有啲叫去煞流官啊，或者係合走個傷官啊咁嗰啲詞，即係因為劫財唔係你嘅嘢嚇，劫財唔係你嗰邊嘅。所以即係將個對手合走咗，咁佢變咗佢格局清啲。咁雖然清啲，但係佢解唔到佢呢個問題，所以佢嘅工作上佢都仲係好多嗰啲立亂嘅嘢。咁但係叫做合走咗啲對手啦，咁佢變咗佢之後有人賞識，咁佢之後揾錢就相對叫做人哋一定俾錢你咯嚇，人哋一定係俾你咯，因為你嘅對手全部都喺呢個大運度俾你俾個大形勢去踢走咗，或者係擋住咗、伴住咗，所以就佢喺嗰10年裏邊咧，都基本上佢工作佢嘅揾錢方面佢都順嘅，只不過佢三型點樣都解唔到啦，所以就算佢有好好嘅機會，佢都好難去成就到一件大事嘅。我諗佢可能都想嘅，想還想，但係就真係搞唔掂嚇。即係接觸過嘅佢一啲人點樣幫佢，點樣去一齊合作，都係做得唔好。所以三型係有其問題嘅。咁同埋三型就記住就係唔好咁，即係記住真係嗰個大運啊！你要睇翻個大運咯。即係逢親引動到嗰啲就唔好亂嚟。咁同埋佢始終佢點解會出事咧？都係除咗引動到個局，去再引動埋嗰個三型之外咧，最主要就係個流年係中正佢呢個位啦。即係倒翻轉，如果佢個流年嘅引動係放呢一度嘅話咧，丑未嘅話咧，咁可能佢未必有咁大鑊嘅嚇，因為正正就係佢呢條柱嘅位啊嘛。所以就變咗佢炒啦。所以你話如果三型你引動到呢一度嘅話咧，就可能頂籠係屋企人嚇、父母或者係早上嘅問題嚇，未必係你問題咯嚇。咁所以就如果有三型嘅人都唔使話完全係好擔心嘅，即係純粹課自私啲，課自己去睇啦嚇，咁咯。咁呢個就係一個真實例子，活生生嘅真實例子。咁就如果你練大運加埋個流年咁樣，即係你自己加埋大運加埋流年係三型嗰啲更加
算啦，唔使過分擔心啦呢啲如果你條命係去到你自己主位嘅，可能擔心少少嘅啫，但係都唔係好大鑊，肯定唔會好大鑊。咁好啦，咁今次就講三型講到呢個位啦。咁希望大家如果你話有三型好定係冇三型好嘅，咁都諗到辦法去解決。咁你冇三型就唔使點解決，有三型就希望大家都安然度過，好唔好？咁就再諗諗。